佢係一個巴士迷，佢除咗中意影巴士之外，仲竟然中意影埋一位巴士車長 Alex。為咗引起 Alex 嘅注意，佢竟然做出啲危險小動作，例如係踩單車追巴士嘅。佢係 Alex。佢中意揸巴士，但係絕對唔中意俾人影相，更仲甚至係網上起底咁樣啊！偏偏佢就俾呢個巴士迷長期滋擾，做晒以上所有嘅行為，佢最終忍無可忍，決定報動將。佢話佢當時佢想識我，想同我做朋友，我已經點明過，我話唔想同佢做朋友㗎啦。點解唔想同佢做朋友？唔知呢個好奇怪嘅呢個人，當時心情就好嬲啦，因為你打份工無啦啦俾人知道你住邊啊，全名係咩啊，幾時出世啊，幾多歲啊，有考慮過辭職嘅，因為我唔知佢會唔會有進一步嘅行動啦，唔知佢會唔會跟到我翻屋企啊，或者騷擾埋我屋企人啊。喺法律上咧，起底咧有2級罪行嘅。簡單嚟講咧，任何人去總之起底，令到人哋咧有受到一啲指明嘅傷害咧，咁啊干犯咗第1級嘅罪行。個最高刑罰咧係會罰款10萬蚊同埋入獄2年。最嚴重嗰個級別咧就係屬於咩咧？就係唔係你意圖咁簡單啦。今次你係實質上令到人哋有一個實質嘅影響嘅。咁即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屬於第2級嘅罪行啦。第2級嘅罪行咧，最高刑罰咧就會係罰款8你繼續同埋入獄5年。其實你可以上翻個最終呢一位巴士迷如何招 Alex 嚟到呢一晚啊？哇！劇情簡直係有突破性嘅發展啊！巴士迷趁住 Alex 喺休息期間主動上前同佢傾偈，此舉動令到 Alex 抑壓多時嘅怒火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！你 Facebook 啊？點解知道我咁多私人嘢啊？你睇過我 Facebook 嘅？你唔好理，我問你點解知道我咁多私人嘢？之前啫，以前嚇，我幾多歲又知依家嚇，我點知㗎？我估㗎。估得咁準？你又知道啱啱做咗1年嚇？問你啊，做咩啊？唔出聲嘅？ Alex 被對方招咗咁耐，既然自己送上門，佢決定唔同佢客氣，嚟啦！唔好特登要我。你解封我？點解要解封你啊？憑咩要解封你啊？你想同我做 friend 啊？我唔想同你做 friend 喎，但係冇講啦，冇講走啦。一定我中意你中意我呀？嚇？問你啊？咗你對我。如果你好感冇對我好感啊？定啊？唔會有啊！巴士迷嘅深情表白換嚟 Alex 嘅無情拒絕，一段巴士情緣壽命比咳嗽更短，都未開始已經煙消雲散。你而家感情狀況係點啊？暫時係單身嘅，但係你講接受都唔會嘅，因為佢成個人好似都唔係幾正常咁樣樣。你覺得自己有啲咩吸引佢啊？我真係唔知，要問翻佢嗰啲啫。你覺得自己靚唔靚仔？一般一般。OK。呢一晚我哋阿晴晴就同呢位巴士迷有過一段深入嘅交流。你點解騷擾車長？我喺度係咁望住佢，但係點解你咁樣做嘅？因為我想同你做 friend 咯。哦，點解你想同佢做 friend 嘅？突然間咁多車長，你想同其中一個做 friend？有啲因為覺得好睇咯個樣。哦，即係你覺得佢靚仔。係啊。咁你係咪中意佢啊？唔係嘅，你真係想同佢做朋友啫。鬧我佢嗰個人。係啊，鬧你啊！係啊，我唔想識你走開喎。咁你點啊？你覺得？有啲唔開心咯。其實係咪諗過，其實係你啲行為令到佢唔舒服，佢先咁樣對你啊？都係。係，你真係你有反省到嘅，係。佢會將佢啲個人資料。係喎。幾年之前嘅事嚟㗎，不過而家冇做喎。點解你咁做嘅？因為佢嗰陣覺得開心咯，過癮咯。你知唔知咁樣係犯法㗎？我而家就知唔知咯？起底罪，你知嘅。咁驚唔驚？因為咁樣，萬一佢有人報警咁，差人係會拉你捉你，真嘅。而家好乖，好驚咯。你會唔會想同佢道歉啊？之前到過啊，1月嗰陣。哦。佢接受咗，跟住
之後我又再即係又企喺司機位望住佢咯。其他車長佢有冇提過你唔好再騷擾嗰一個車長？有啲有，咁但係提咗你係咪都繼續做啊？嗰陣唔識控制自己，太中意啦，因為係啊，有幾中意啊？ 9分鐘二咯嗰度， 9個10分冇分。係啊。呢位巴士迷情竇初開，佢喜歡一個人係冇罪㗎，只不過咧佢各種無知嘅行為，隨時令自己踩咗個地雷，觸犯法例。喺攝製隊穿針引線之下，Alex 終於願意俾呢個巴士迷一個機會去道歉。你有啲咩想同車長講？我以後唔會企喺司機位望住你，仲有唔會再起你底，你覺得點樣啊？你自己做咗呢啲行為，騷擾到人。你心入面點諗啊？嗰陣好開心喎，不過而家好後悔咯，令到你唔開心又嬲，我覺得影響咗司機同其他乘客嘅安全。點解你而家知錯？因為佢話有個人仲要報警，咁你係真係知錯定係淨係驚報警啊？兩樣都有，你知唔知道如果佢報警嘅話，你可能係會承擔好嚴重嘅法律後果？會啊，所以你真係知錯。係。咁 Alex 又接唔接受佢呢個道歉咧？咁你有咩回應啊？你聽到佢講？其實佢都幾冇誠意嘅，我就覺得，有食因為佢都睇你，即大家都見到啦，即係佢都仲係喺度嬉皮笑臉咁樣，同埋佢都完全講唔到個重點嘅，其實，算啦，你都冇誠意嘅，我有算啦。誠意嘅。之後 Alex 夠鐘開下一班車啦，佢就急急腳走人啦，留下咗一臉落寞嘅巴士迷。你陣間佢9點半翻到嚟嘅話，可唔可以再慢慢？唔知佢有冇講㗎？不過你做咗你應該要做嘅嘢。喺巴士迷嘅懇求之下，攝製隊幫佢游說 Alex 咧，俾多次機會佢，好多次啊！交俾你啦，你講啦。對唔住車長，我之前做啲行為令你好唔中意，覺得騷擾到你，我而家會改㗎啦。之前你叫我做啲行為會影響你行車安全，跟住仲會影響埋你嘅情緒，我而家好後悔，我都唔想你冇咗份工，我會改㗎啦。我下次見到你會行遠啲，有幾遠就行幾遠，即係唔會再煩到你，即係望到你咁滯。如果再有下次唔改嘅話，你可以報警啦。做咩事啊？呢個對唔住車長咯，我巴士會改㗎啦。唔係中意個車長我，今次知錯，你巴士迷。改完係啊，對唔住車長。係咪有誠意嘅？你覺得點啊？今次係好啲嘅，但係即係你個道歉咧，我就唔會接受啊。但係你話以後唔會再跟住我啊啲嘢咧 OK 嘅。總之你以後唔好再做你之前做啲嘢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再做一次咧，就真係會報警㗎啦。我哋就事件向九巴公司查詢，回覆指有關車長已經離職，因此不便評論事件。一般啲公司搞聰明。